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yce，歡迎大家收聽靈魂研習班。喺呢度，我哋一齊討論天地人三界嘅各種主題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節目，記得訂閱呢個頻道，再撳埋隔離個鐘仔，第一時間收聽最新嘅集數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呢個緊張嘅故仔啊！就係上一集咧，就講緊 Jessica 分享即係順勢療法，同埋佢同佢先生嗰個即係處理先生嗰個身體情況嗰個journey 啦，好即係好迷茫啊，試咗好多嘢啊！咁最後咧嗰個上回提要咧就係佢就叫陳生咧同佢一齊去呢個健康展，咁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咧？咁喺健康展之前咧，其實咧我屈指一算咧，我呢一生人啦，淨係 focus 喺佢個疾病身上啦，用嘅金額已經有7位尾嘅數字啊！哇屌！啊屌！會翻嚟嘅。哇大佬，你知唔知好辛苦㗎揾嗰啲錢？我即係個人揾㗎喎。咪同埋你即係上一集你分享就係、喂佢哋唔 work 啊嘛。係啊，係咁試。我都有俾時間試㗎，我都有俾機會去試㗎。咁你收得呢個錢，咁我相信你有呢個能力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我咪俾機會你試咯，即係咪俾時間你試咯。我唔係真係試1次2次就完嘅，我都俾真係放長線望一望，因為身體係需要時間修復，我明啊，身體要時間更新，我明啊。我掉佢出去俾人做催眠治療都試過。係咩？係啊，因為我做唔到噶嘛，咁近關係，咁我掉佢出去做咯。哇！你都唔知幾陰功，冬天啊嗰陣時，即係早幾年嘅冬天都仲凍啦。佢就喺上面做緊催眠治療啦，4個鐘5個鐘，我就坐喺條街度等佢咯。等到佢完為止咯。但係幾時完我唔知嘅喎，我又唔行得開。可以做咁耐㗎？一下子。因為佢做咗下又瞓着咗啊嘛，即係佢真係。係啊，佢瞓咗。講啊，咁樣就。係啊。咁佢點個斷鐘計㗎？係啊。你瞓覺仲好？佢又瞓唔到啊。即係 on and off 醒下講下。係啊，所以真係，真係啲人成日問我，到底你佢真係好彩揾到你啫喎！我話可能前世佢又好錫我咧，鬼知咩？係咪先？咁啊，咁啊見到嗰個健康展啦，上次我哋話去，咁我哋就周圍行下啦，跟住就即係試下呢樣儀器啊，試下嗰樣儀器啊咁樣，咁同埋個朋友一齊去嘅。跟住咧，然後咧，咁我就望下啲 booth 啦。咁啊離遠見到，咦？我用開嗰個膠性銀嘅牌子喎。跟住我就指住個牌子，然後我就捉住李志豪同埋捉住我個朋友。都爆人全名。哎呀，大家都識佢㗎啦，所以幫佢出名咯。跟住，然後將埋我個老公就指住個品牌，喂，膠性銀啊！跟住佢哋仲喺度仿咩事啊乜嘢？唔係啊，我哋而家嗰個產品裏邊落嘅膠性銀咪就係呢個品牌嘅咯咁。因為我知道就係差唔多用完，咁所以我就諗住去買。咁我就衝埋去就是但執件執個人嚟問啦。喂，你呢度係咪有膠性銀賣啊？跟住然後佢哋仲好似唔係好知我講咩啦。膠性銀啊，而家我哋冇賣咯喎，我哋而家得翻寵物嗰隻膠性銀。我唔係喎，灰色包裝嗰隻喎。跟住佢哋就問：咁你跟邊個治療師買㗎？邊個朋友幫你買㗎？我更加咪得頭冇水啦，係咪先？咩事啫？跟住然後我話我淨係其實想買膠性銀啫，你哋而家有冇入貨？係啊，諗住入貨。跟住佢哋又唔答我咯喎，即係總之耍鬼我啦咁。跟住然後講下就其實即係又解釋翻，而家冇人嘅膠性銀㗎啦，而家得翻動物嘅膠性銀，因為咧啲膠性銀唔夠純啊，唔知點啊，總之我聽唔明啦嗰陣時。咁跟住然後咁我就見到佢動咗個牌係寫住牙膏同牙周病啊嘛。咁我老公有好嚴重嘅牙周病啊嘛。跟住我就話：咁呢個係咪真係處理到牙周病㗎？佢話：可以試下㗎。咁跟住然後咧即係講下咧講唔掂咧，跟住就捉咗我哋而家嘅治療師
行埋嚟同我講，跟住咁佢就話嘉誠嗰個牙膏都好易㗎，你試下咯咁樣。我話嚇，咁試幾耐先知啊？同埋得唔得㗎？都好睇個人嘅，有啲人咧就喺度講啦。咁跟住講下，咁然後講下咧，跟住我就望，其實我已經聽唔到佢講咩，因為佢講嘢好煩。嗰陣時我覺得同埋好長好沉氣啊，跟住同埋佢有靚妹咧，咁個靚妹係啊好靚妹，咁我又覺得佢咁都冇乜料到㗎啦。嗰陣時覺得，OK，同埋我個心就係想買交成人啫嘛，係咪先？咁跟住然後我就望下佢個 booth 嗰個牌度寫咩啦？全球第2大醫療體系順勢療法，咩嚟嘅咧？跟住我就問佢，我話順勢療法係咩嚟㗎？跟住佢就講大扎嘢啦，跟住我又係聽唔明啦。我又覺得佢好煩啦，跟住個人又飄咗，唔知去邊。咁你問嚟做乜啫？你回聽。佢明明佢講嘢個 pattern 係咯，要好耐先至去到個重點㗎嘛，冇俾佢聽到。咁跟住之後我就聽下唔鬼聽佢講咩啦，跟住我就直接問佢，我話咁其實順勢療法可唔可以醫到 ADHD 同埋呢一個自閉症啊？即係亞氏保加。佢話可以處理啊，可以試下㗎。嗱，我哋咧其實咧，跟住佢又講啊，又係我又冇聽啦。跟住我聽到可以處理同可以試下，我嘅眼睛就擘大咗。係啊，因為我其實唔想俾我老公食西藥，而佢咧就有呢一個 ADHD 嘅問題，即係做咗啲好心急咁樣講啦。咁啊，跟住佢話嗱，其實咧我哋教授今日都喺度嘅，咁咧佢可以同你做個簡單嘅診症，開個簡單嘅處方。咁你會唔會想見下佢啊？咁好，我話咁使唔使錢㗎？唔使錢㗎，咁唔使錢梗係去啦，係咪先？咁啊跟住點知咧就要等。佢話教授咧就而家咧有啲嘢做緊，有啲事情做緊嘅。咁而家我梗係知點解啦，佢哋例遲㗎嘛。嗰陣時我就唔知啦，係啦。咁佢總之有嘢處理緊，咁就大概1個鐘頭之後咧佢就會翻嚟㗎啦。咁我好啊，咁我等咯，咁啊跟住之後咧就咁我哋就行開第2度就去玩其他嘢啦，跟住2個男士就走去試啲按摩床啊、按摩椅啊，試呢樣試嗰樣啊，咁啊試到等到電話響啦，咁啊打翻嚟啦治療師，咁就即刻去見啦。咁我就同教授講佢個問題，咁啊教授就好簡單咁樣，即係問咗佢幾個問題。你個人心唔心急㗎？咁係咪好冇耐性㗎？咁係啊，好冇耐性㗎。就我老公答啦，好急㗎我個人。咁脾氣大唔大㗎？咁跟住然後老公就話都大㗎，脾氣都大㗎。跟住然後阿教授就再問佢，咁你發完脾氣之後會唔會後悔㗎？咁會啊，即係我成日都唔想傷害我老婆嘅，但我真係忍唔到，我控制唔到咁樣。咁大家都知咩花療啦。然後我發現咧，好多 ADHD 都有呢個花療嘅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咁佢就開咗一個咁佢話你個人，我又話俾教授聽佢有抑鬱症。咁跟住然後佢又問咁你瞓唔瞓得好啊？瞓唔瞓到啊？咁樣佢話瞓唔到啊，好多年都瞓唔到啦咁樣。咁啊就開咗簡單幾隻處方啦，就開咗花療同埋一啲礦物鹽嘅處方。咁啊總之一支支咁樣啦，嗰陣時一支支咩嚟㗎？咁麻煩嘅，一粒粒又要數住。係喎，又要數住。咁啊，唔理啦。咁佢話得咪試下咯，埋單嘅時候先幾百蚊啫嘛。OK 喎，喂，大佬我由幾千蚊一次到6個位啊，係到幾百蚊一次，大佬係一個天同一個地嘅概念喎，你明唔明啊？仲要成個診症過程佢冇1蚊都冇收我喎。咁當然我都有問我嘅治療師啦，後來。咁如果去見教授或者問症或者去問診啊、覆診呢啲使唔使錢㗎？我哋問診係唔使錢嘅，覆診都唔使錢嘅，不過療劑就要錢啦咁樣。咁我咦嚇？點解呢個世界上有一個咁樣嘅醫療體系，有一個咁樣嘅醫生問喂唔收診金嘅？點解咁得意嘅咁？咁我唔理啦，咁啊翻嚟就即係攞咗之後，攞咗啲療劑之後咧，就翻嚟咧就俾佢食一劑啦。食一劑2分鐘內都唔使，佢同我講：喂，我識開心翻喎。咁我聽到，哇嚇！
幾粒糖仔啫喎，係啊，食咗一轉咋？一轉第一劑2分鐘內，佢識同我講我開心翻喎。咁你覺得我係咪好 amazing 啊？跟住然後我就開始咗呢個追問診嘅過程，我就係咁追我嘅治療師，幾時問得診？幾時可以見教授？我需要見教授，我需要問診，不停咁樣追同炸佢啦。跟住就到我，因為其實我知道我自己已經發生緊一啲問題啦嘛，即係我長期面對住，其實長期湊住一個長期病患嘅屋企人嗰種痛苦咧，你係好難講俾人聽嘅，人哋係唔會明嘅，即係只有嗰個人自己先至明，因為只有你嗰個人先至知道到底嗰個屋企人嘅習性，而你點樣為咗去適應佢嘅習性，去委曲求全自己啊，其實係好辛苦噶，真係好多湊住長期病患嘅家屬，真係寧願碾死個病人，佢唔痛苦，我唔痛苦，所以我有陣時睇到啲新聞咧，即係有一次咪話有個老人家殺咗自己太太，因為長期病患就唔想佢痛苦，其實係好明白嘅，真係好辛苦。咁後來我將呢個情緒都有講俾教授聽嘅，咁啊亦都開咗一個花療，咁啊食咗就好啲啦。咁咧係啦，咁講翻啦，當時我就話俾教授聽，其實我好攰，我攰到我覺得自己叉唔到電，無論我點瞓，我個人都叉唔到電。咁佢只係好簡單開咗2支療劑俾我啫，2支花療。就係22同23號，一個就係攰得滯啦，一個就係叉唔到電啦。跟住然後佢仔問我一個問題，你係咪好重責任心嘅人嚟㗎？你即係乜嘢都要孭上身？我係啊咁樣。咁我開咗2支處方俾我。咁跟住我翻去食咗第一劑，咦，個人有翻啲電嘅，幾得意喎。跟住如是者，咁啊一路食啦 ，keep 住食啦，跟足佢嘅次數嘅 instruction 去食啦。咁又真係慢慢個人開始有翻電喎，咁跟住我就開始對呢個療法，即係呢個醫療體系產生咗興趣。咁然後我就開始膽大啦，因為個人開始有翻 energy 啦嘛，即係個人開心翻啲啊，就同埋再加上老公個 feedback 㗎，佢話俾我聽佢開心翻，咁我就相信呢個世界係有方法可以處理到老公嘅問題。當然嗰陣時都仲係抱住懷疑嘅狀態嘅，都抱住觀望嘅態度嘅。畢竟都走過咁多冤枉路，謹慎啲。冇錯，都 observe 住到底呢個人係咪真係有醫德啦？佢係咪真係為病人着想啦？佢係咪出於無私嘅奉獻啦？因為之前嗰啲係有私嘅奉獻嚟㗎嘛。咁跟住有一次，嗰時已經開咗處方㗎啦，即係個人處方已經有個人自己每一個人嘅，即係我同佢各自都已經有大家嘅體質療劑㗎啦，即係救命專用嘅。OK，咁跟住然後當時咧，佢因為有一個正常走勢嘅輸出反應，即係當你食咗療劑，你係會有一啲嘢係 release 出嚟嘅，咁你先至令到個身體會修復嘅，即係上身向下伸走，中間身向四肢走，仲要向次要走，咁呢個係克林全語定律嚟嘅。咁所以佢如果要處理佢腦裏邊嘅問題，咁通常都會有幾種方式嘅。治療師話一係就瞓啦，狂瞓啦，一係咧就發脾氣啦。一係就發燒啦，即係總之有幾個可能性。咁當時佢就發脾氣，佢發咗個好大嘅脾氣，發脾氣發到由用療劑開始到佢發脾氣嗰個時間，中間起碼差成2個月嘅事。即係基本上佢由佢每一日都要話要死同發脾氣，到佢開始冇咁脾氣臭，然後慢慢穩定咗落嚟，跟住到佢突然間發脾氣，中間係我有2個月嘅左右嘅安靜期，係好大嘅 relief 嚟嘅，你知唔知？
即係你每一日營營役役同埋好緊張，你其實 stand by 啊，大佬。係啊，同埋你唔知佢邊一句同邊一個時候佢突然間爆啊，係好大壓力㗎其實。咁跟住然後佢發脾氣發得好緊要，發到揼地啊揼嘢啊，哇！我即刻同治療師講，佢癲咗啊，好耐冇試過。我嗰陣時係凌晨唔知1點幾，我話我而家自己匿埋咗喺個房度食緊花療，令自己情緒穩定。但係佢嘅發脾氣令到我好驚。即係掉嘢開始俾。係啊，佢仲即係我話真係實在太恐怖咯！我要避開佢。半夜1點幾，即係喺你哋見唔到嘅另一面，我係承受緊呢啲嘢。咁跟住，然後治療師睇到我嘅 message， 你知啦，好難得佢會睇㗎嘛。咁當佢睇嘅時候已經係2點幾嘅事，咁佢喺電話度聽住我喊啦，聽住我講我嘅情緒狀態啦。咁跟住，然後佢就話啦，不如咁啦，陣間我有機會見到教授嘅，我見到教授嘅時候，我再打俾你啦，咁樣。咁我話好啦，咁我等到3點半，夜晚喎，凌晨喎，我諗住都應該瞓咗㗎啦，或者可能第二日先覆返我㗎啦，咁算啦，我都準備諗住上床休息㗎啦。點知3點半佢就電話打嚟，教授就話你講啊，而家係咩事？發生咩事？你講俾我聽係點樣？咁我就將剛才發生咗嘅事就原本講咗一次俾佢聽啦。咁講啦，跟住然後教授好啊，你繼續講。佢而家其實係點樣實情？即係因為佢見教授嘅時候，第一次佢講嘅嘢唔多啊，同埋好多嘢包住咗、隱瞞咗落去，同埋好多嘢閉住咗，佢唔俾佢講。咁跟住之後，我梗係知咩事啦，好明顯冤親債主啦，唔想佢嘈啊嘛，咁梗係封住佢，等佢講唔到啦。講得唔清唔楚。係啦，個療劑就會唔準㗎啦，係。咁跟住然後我就再同教授講啦，咁講完之後咧，咁佢就我教授話，好彩即係佢原來今晚我先真正得到佢嘅真實資料。經過你係啦，咁係啊，我話係啊，其實我知道佢講唔晒，亦都講唔到㗎。不過即係教授你應該都明啦，即係業力嘅問題。好彩教授本身都有修行。我記得嗰一次2支花療之後咧，冇幾多我就同佢講，教授我見到鬼嘅，我喺個腦袋度係可以同鬼溝通。我呢樣嘢令到我好唔舒服嘅身體上。我以為你會一開始就講添，你係即係原來你冇啊！我都觀望嘅，你都知道我經歷咗將近7位數嘅歷練之後。你唔會好容易鬆懈同人講㗎嘛？你點知呢個人係咪都係 yellow green 啊？咁你講完嗰一下，你應該真係好 release，因為教授係好接受呢一樣嘢。係啊，佢完全明。咁就話。係啊。2號咪得咯。係啊。係。咁啊，跟住好簡單啫咁。就係咁簡單。係啊，就係咁簡單。跟住好啦，咁我同佢講完之後到即係佢後尾又再執多一次佢嗰個花療啦，針對佢嘅情緒狀況。到收線，佢3點半打嚟㗎嘛？你估收線係幾點？唔止4點半啊！5點啊！收線嘅時候5點啊，凌晨5點啊。跟住收線之後，我嗰一刻我終於都真係放低咗嗰個觀望嗰條線。你諗下，有邊一個醫生、邊一個治療師可以半夜3更為咗嗰幾支療劑，嗰幾支療劑先幾十蚊一支，同你講1個半鐘頭嘅電話，然後仲唔會？因為我之前啲治療師即係好似頭先個食療嗰個咧，係有情緒勒索㗎。即係你諗下有邊個？即係佢仲要唔會情緒勒索？講完之後都冇事㗎。你信唔信佢之後會再好啲啊？我都信嘅，信就得㗎啦，就咁簡單。跟住就收線，5點。嗰次係
即係我喺我好絕望嘅情況底下，因為我嗰陣時都有同佢講，其實我真係有諗過死㗎啦，已經教授，即係再咁落去我唔掂啊，頂唔順。咁然後教授就，得明白嘅，係啊，真係咁樣，真係都唔易處理嘅，都真係辛苦嘅。咁跟住然後佢開咗一個花療，專係針對照顧病人而 overload 自己，去到一個就嚟崩潰嘅狀態。11 No 30。哦。我到而家都仲係用緊嗰支啊，佢嗰支都仲喺度啊。咁即係一支花療先幾十蚊啫嘛，佢講1個半鐘頭。咁跟住之後就一路睇住老公嘅改變啦。係，我哋都睇到嘅其實。係咩？係啊。係點樣㗎？即係例如行路都穩咗咯。係咪啊？講嘢冇咁大聲。好大聲之前。係。係咯。係咪啊？你知唔知？跟住即係我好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，就係你哋真係要做好份功課。邊份啊好多？你人生功德嗰份功課，我話俾你聽，真係要做好。你知唔知跟住咧？今次去完英國翻嚟啦，咁當然佢有啲嘢都仲係未改善好嘅，例如譬如 ADHD 係會有成癮嘅問題啦，去食煙啊嗰啲咁樣樣。我話呢個部分仲係唔得喎，教授，佢都仲係好大嘅癮喎咁。佢話嚟就嚟喎，但係佢其實係想戒嘅喎咁。咁教授話：咁啱就阿治療師就話：咁不如約個覆診啦！你哋都好耐冇覆診，你諗下已經穩定到可以好耐都冇覆診。咁就知道其實呢個 so far 其實呢個8個月9個月差唔多嚇。咁跟住然後8、9個月嘅時間可以處理到呢個進度喎。以前係冇一個冇可能。以前係冇一個醫療體系可以處理到佢喎，咁短時間。即係你諗下，我之前投放嘅資源係每一個都基本上半年起跳㗎。咁你諗下嗰度幾多錢？我做得幾辛苦，點會唔想死啫？係咪先？我真係做到，不如你一係攞咗我條命啦咁。咁跟住到再 review 即係再見教授嘅時候咧，我就終於都捉到佢出去，因為中間佢係唔肯出嘅。終於捉到佢出去啦，咁啊當然嗰晚就同治療師夾定晒，嗱佢一定會心急㗎，佢一定要幾時翻㗎，嗱你快啲同我安排定啊，一完咗堂咧就點啊，如果唔係咧要佢等咁耐咧，佢就發脾氣㗎啦，即係已經夾定晒。咁啊好啦，到見教授嘅時候咧，教授咧就再重新喺佢講嘢嘅過程裏邊，重新 review 過個體質療劑。咁去到開第2次體質療劑嘅時候，我以為佢會升層級啊，即係其實每一個療劑都有唔同嘅層級啦，能量嘅層級啦。我以為佢升層級，咁點知教授一路喺度自己喺度撳緊電腦，你都覆診你都知㗎啦。佢一路撳緊電腦，一路講，係啊，你繼續講啊，咁樣㗎嘛。咁佢講下就問咗我，跟住我老公就出咗去啦，咁我就繼續同教授匯報啦。咁教授就問咗我一個問題，佢話。佢先問咗我幾個問題嘅，佢係咪好需要人陪㗎？咁我係啊，佢係咪有人陪就會好啲啊？我係啊，咁跟住然後咁啊，即係揾緊療劑啦。其實真係我都奇怪啦，揾療劑唔係佢而家呢一隻嚟嘅咩？要轉啊？要轉咩？即係我個腦喺度諗緊呢樣嘢。咁跟住然後教授就問咗個好獨特嘅問題，所以咪揾到咯，係獨特性啊嘛。係啊，好獨特嘅問題。佢係咪唔中意着衫啊？我話係啊，基本上好多人都見過佢嘅囉柚。我見上身咋嚇？囉柚我未見過。跟住我話係啊，佢跟住然後個治療師話好多人，即係有邊啲人啊？我好驚。跟住然後我係啊，佢一翻到酒店或者翻到屋企就乜鬼嘢都要除晒㗎啦。佢除晒，着底褲㗎嘛，我唔着㗎，佢底褲都唔着㗎，揈晒落地下，乜都劈晒落地下，乜都唔着嘅，一絲不掛，佢要攞水㗎咁樣。跟住教授喺度撥咗一下，咁搞笑咁。跟住然後就抬頭望一望我，咁
咁啊，咁呢隻寮劑30C 啦咁。我嚇係啊，呢隻寮劑就係唔着衫，唔中意束縛咯。跟住我話哦，咁得意啊，咁搞笑啊咁。咁我老公又真係唔中意束縛噶嘛，即係佢你見佢連乜嘢都唔帶噶嘛，4季又唔帶，乜都唔帶，激死我噶嘛。咁我跟住之後轉咗寮劑，同時間咧教授話佢呢個狀況咧，試一試解開佢細個打嘅免疫針。咁佢話咁佢哋都抱住一個盡地一煲試一試嘅態度，因為要解開啲針嘅毒素就係要細個時候解噶嘛，即係8歲之前啊嘛。佢哋話咁，但係老公已經係8歲幾，唔知幾多倍啦，所以都係當死馬當活馬醫咁樣試下啦咁。唔試猶自可，一試你就哇屌啊！屌你一早戒啊，咪一早改，一早解咗佢啊嘛！如果一早解咗佢，佢可能今日唔係咁樣噶咯喎。成個人生唔同。你知唔知嗱？佢解之前佢係唔中意應酬啦，唔中意見人啦，亦都我頭先同你講咗啦，啲脾氣好臭啊，困住自己啊咁樣噶嘛。跟住又即係啲 ADHD 嘅情況亦都真係好嚴重啊嘛。跟住當佢試咗第一 round 嘅第2個星期，即係每一個星期解一次，咁啊第2個星期，就已經好唔同啦。唔同係咩咧？佢係咁講嘢，咁大鑊，仲要個人唔匿喺廁所啦。我冇特登提佢，但係佢冇匿喺廁所。佢以前佢未做呢個動作之前，佢成日同我講：唉，我而家對打波咪對睇波冇晒興趣，我唔中意打機。但係明明呢啲係佢嘅摯愛嚟㗎嘛。佢話：我對食都冇乜要求㗎啦，唉，冇乜所謂啦，就咁咪一生咪算咯。即係去到呢個階段，但一解針咧，哇！佢會想食好嘢啦，想食有營養嘅嘢啦，自己識得攞寮劑嚟食啦，跟住除咗係咁講嘢之外，就係咁老婆啦。而最 amazing 嗰樣嘢係咩咧？佢以前咧，我諗相信好多 ADHD 嘅人都有呢個傾向性嘅，就係唔中意俾人掂到。佢哋係嗰個 neurologic 好 sensitive，所以佢掂就覺得好似俾人掂到，佢哋就好似有種束縛或者觸電嘅感覺，佢哋唔中意。咁所以嗰陣時老公係佢好中意拖我隻手，但係佢拖唔到耐，而佢自己唔察覺㗎。總之每10秒佢就要揈開，跟住隔一陣又就快過嚟拖。但係對於我冇 ADHD 嚟講，我好痛苦㗎喎。即係點啊？即係好唔 consistent，我好掹整㗎嘛。咁跟住到解一針之後咧，喺英國嘅嗰陣時，我哋已經係咪最後一次旅行啊？唔係最後一次，唔係上啱啱嗰一次。跟住佢哇，佢可以全程拖住我隻手冇甩過。跟住教授問我：咁你咪好冧啊？我都想講啊 ，so sweet。跟住我話：唔係冧唔冧嘅問題啊，係咦睇到個改變啊！即係我平時10秒就揈一揈喎，係啊，爭好遠喎。係啊，即係你嗰下更加深嘅體會就係、啊屌！如果我早多幾年，早多10年遇到順勢療法，今日條路可能已經唔一樣。跟住到現時為止咧，佢個睡眠質素咧已經慢慢一路改善緊，雖然都仲係好需要，都仲需要調整嘅，但係都已經改善咗啦，比之前。即係之前可能係幾晚，即係差唔多可能4-5晚先瞓得2-3個鐘，而家係可以瞓到全日1日，醒2日。咁啊，都得，都得。我仲諗住我瞓啲嘢咁勁，我隔大2日唔瞓。係啊，大2日瞓唔到，但係瞓到1日喎，跟住又瞓1日，跟住你點樣計翻個平均數都係瞓得多咗。已經好大分別啦，同埋佢自己喺度睇波，跟住又即係雖然我喺英國都有同佢睇曼聯，咁即係
佢冇再講嗰啲咩人生冇樂趣啊，好緊要呢樣嘢。係啊，即係冇再話咩唔想睇波啊，唔想打機啊嗰啲咁樣樣，同埋同佢溝通係比以前容易咗嘅，即係以前可能我講完一句佢就覺得我 offence 佢，offend 咗佢之後咧佢就走啦，佢就即係暴跳如雷，閂埋廁所門，跟住自己喺度爆情緒。而家係同一句説話，然後佢會聽埋點解個 logic 喺邊，點解我會咁樣講？咁已經爭好遠啦。俾多少少耐性，係嘛？同埋個腦袋可以 handle 到。係啊。咁至於你話冇記性啊、甩漏嘢啊嗰啲都仲有嘅，咁嗰啲都要時間嘅，畢竟佢唔係8歲啊嘛。係8歲係幾倍啊？係啦。咁所以其實順勢療法真係喺呢個層面幫咗我好多咯。都係最後一根稻草裏邊呢一根稻草可以有希望咯。冇錯咯，係啊，就係咁樣咯。係啊，希望呢個分享都可以令到即係未認識順勢療法嘅朋友，即係知道更加多啦。佢哋有個專講嘅其實。咁佢哋嘅專講咧就逢星期四同星期六嘅。咁但係你話如果想聽教授講專講，我哋可以考慮下遲啲，即係或者可能幫有興趣嘅朋友咧 group 埋一齊，就一次過聽教授講，因為教授都好忙，即係要捉得住佢都唔容易。咁當然啦，都要有翻咁上下人數啦。如果你哋冇乜反應，冇乜人數嘅，咁我就唔想驚動教授啦。同埋佢真係好忙。係，佢已經成日都唔瞓覺啦。所以咪可以半夜同你講電話，後尾發現原來佢唔使點瞓。係啊，大佬我都眼瞓啦，佢唔眼瞓咧，跟住佢話唔係，我唔眼瞓㗎。我嗰日搭車同佢講，個教授，你唔使瞓覺嘅咩？我又真係唔使點瞓嘅喎。我話你唔攰嘅咩？唔攰啊。能量好嘅人就係咁㗎啦。係啊，大佬佢又食咁多 program。係咯。同埋佢本身又成日清肝膽啊嘛。即係呢啲佢對自己嗰副計咧，其實佢都好 take care。係啊，好 well maintained 㗎，所以即係呢啲真要做到咁要求先至可以做到咯。同埋佢朝頭早唔食早餐㗎嘛，即係佢一係飲水，一係食水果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生活習慣嚟。我都發現我而家用緊呢個方法咧，即係起身唔肚餓就唔食嘢住，咁就飲水或者食生果。咁啊，直至到5個鐘頭之後，咁先開始食第一餐，發現個人真係冇咁攰，同埋係真係舒服好多嘅，即係好似唔需要用好多能量去消化。你知平時食完就坐喺度呆滯嘅啦嘛。冇錯。咁但係用咗呢個方法之後咧，呢個情況係真係少咗好多，同埋轉咗食糙米啊嘛。你轉咗啦？轉咗啦，佢係咁講。我真係覺得冇乜嘢啫喎。你係 mix 定係全碗都？全碗啊，冇乜特別喎，我覺得 OK 我接受到喎，同埋有嚼口嗰個感覺幾好。咁但係同埋真係食糙米嗰個食完之後嗰個 food coma 嗰個情況係少好多，係啊。咁即係唔同平時食白米粥圓。咁係咯，就係咁樣咯。好啊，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，或者對於順勢療法邊一方面想再了解多啲，我哋識答就我哋盡力啦，係盡力啦。唔識咁啊，真係要大家一齊即係夾下睇下有冇興趣聽講座啦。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分享到呢度先。好啦，再講啦，拜拜。